呢排咧都多咗飲呢啲咁樣嘅 drip bag 嘅咖啡。咁嚟咁樣露營都係要嗰隻 slow peak 嘅杯啊，係咪？就嚟水滾啦。其實咪已經滾咗啦，係滾咗啦已經，係啊滾咗啦。犀利喎呢個，呢個熱水壺係完全個柄係唔熱嘅喎，有設計過。OK。咁會睇得清楚啲。我覺得咧，尋晚一定係瞓得唔好㗎啦。其實最大嘅問題咧係唔係張床唔舒服？係兩樣嘢。第一就係個枕頭咧，確實係對我嚟講係太腍太扁，咁就係辛苦嘅。但係呢個都唔係最大嘅問題。最大嘅問題咧係原來咧瞓喺車頂咧，你一喐咧，其實成架車會擺下擺下嘅，咁就會變咗咧係覺得好似喺船上面咁樣，又唔係船上面，即係你覺得係好唔穩定嘅一個情況，即係可能我重啦咁樣，咁所以就變咗咧你覺得係好奇怪嘅個感覺，咁所以就係因為咁就變咗就瞓得唔好咯。咁同埋應該4點零鐘嘅時候咧就落雨啊，咁就但係防水性能 OK 嘅，即係完全冇入水啊嗰啲咁樣嘅嘢嘅，嗰個車頂帳。
咁但係你就滴滴答答、滴滴答答咁嘅聲咯。咁但係 overall 係 OK 嘅。但係就我好坦白講，一個人係 OK 嘅，兩個人我都驚會有啲逼啦。即係呢一架 Jimny 咧，你攞嚟做車頂帳咧，嗰個你瞓兩個人，我驚都有啲逼咯。所以就真係為諗咩情況。好啦，未沖完。同埋就最可惜就係根本係一啲富士山都睇唔到咯。即係尋日就天陰啦，今日就今朝落緊有少少雨，但係而家冇落雨嘅。咁但係就一啲富士山望唔到咯。咁但係呢個就可能係個機會，下次再嚟，係咪？咁呢度成個環境幾好嘅，同埋呢一個營地最方便嘅一個地方就係佢出邊就有個超市，我諗行5分鐘啦就可以去到個超市。咁呢個係呢個營地最優勢嘅地方。咁呢個營地望富士山靚唔靚咧？我就唔敢講啦，因為我根本睇唔到。誒、所以就係咯，呢度係山中湖附近啦。咁陣間再睇下去邊度行下啦嚇。我而家都開咗個暖爐。出太陽咯喎！但係都係好多雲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
好啦，我飲咖啡啦。